自己入晒啦。右邊，問右邊。喂，防守啊！防守啊！佢打翻右嘅。睇插。4-2啊！嚇4-2？哦。喂，舉手！佢唔係打得快。回浪打一啊喂，唔使。識集嘅。佢係唔中意射波㗎。呢隻。喂翻啊！出得啦！出啦！喂，啲防守啊，太被動啦！個7號冇出去對。喂，死神啦喂！得道啊，老細！暫定打球先，坐好。心急。喂，中間嗌翻啊！阿傑報得好啊！呢球。喂，老細，天下嗰啲全部右邊、中間、後邊啱，見。唔使咁做啊！肯射咪有咯，乖人。肯射咪有咯。右邊，喂出啦！唉，一定係呢個位，一定。引到球，引到球，引到球，太早嘅。啲傳波。哇！咁鬼得。
喂，調整啊，同佢調整翻，調整翻嗰人，靠你場上㗎啦。哇！哎呀，啱冇人識你嘅，識勁喎！射咗佢啦！佢有。喂，係。開波啦！左邊啊！攞波！我出邊！前面，去晒！Yes！我幫 Michael。轉身啊！轉身啊！4-3，唔係 OK 嘅，調整到咯，叫做對翻位，喂，唔好我縮啊！縮曬，唉，冇撚彩，停啲嚟，係去，叫咗唔好唔夠主動，哇！啲傳波打。射啊！哇！冇再咁射。翻去，翻位。唉！傑仔唔好再射呢邊。兩個。喂，兩隻。Oh shit！好撚長。喂，我睇佢啊！喂，提咗好多次啊！一個出一個。你搶咪球？哇！嗰隻前面，睇前面，唔好望前面啊！掛住。5-3。左邊。啲傳波唔集中。好波！6-3。喂，揾人射啦我揾。係要射啊！呢波冇人怪佢嘅。係咯，係要射啊！唔射仲死啊！都得，都係咁射啊！放快攻啊！會放啊！睇住！打籃球。哇！後邊，羅偉坤。
佢都係類似咁打。一。誒，你叫隔離嗰個體育好啊！多。我估10分鐘，係唔好叫遊戲，差唔多。喂，轉身去！翻啦！回真6。好波！佢近住空嘅。去啊！自己去啊！右邊啦！喂，啲防守主動啲好冇啊？但係要夾咯，一出去要有人入翻。哇！左手慢慢嚟。左邊。哇！慢慢嚟。喂，翻啦！心急啊！